學名係無定向喪心病狂間歇性全身機能失調症。佢嘅行為冇邏輯、冇規律、冇意識，簡直可以話係不可理喻嘅。係咧，佢有冇老婆或者女朋友啊？你去揸車我，都為我啊！剛剛走晒啦。咁都好，唔使害人。不過你哋屋企人就要辛苦啲照顧佢啦。又關我事？做咩望住我啊？得，我會請我開會照顧佢。醫生啊，總之佢冇得救先得㗎。我哋過嗰邊傾。老實講，機會就好微啦。除非佢受到一個更大嘅刺激，大量谷血上腦，咁或者會通翻。醫生啊，佢有啲咩病徵㗎？哦，佢嘅病徵咧就包括有抑鬱、癲癇、精神分裂。邊個又唔幫啊？你又唔幫，邊個又唔幫啊？我又唔幫。輕佻驕傲，哼，冇大冇細。哇！大嫂都錫你真係冇大冇細啊！你就係咁啦，有犯罪傾向。家陣老笠嚇，除咗條底褲出嚟，唔係要錢啊，要條底褲啊！咩啊？底褲都唔着。月經前緊張。你玩我啊，死人仔！哦，呢樣嘢啊，女病人至有嘅。不過嚴重到佢咁咧，男病人都可能會有嘅。仲有，佢會有自殺嘅傾向。喂！佢暈咗喎！暈咗咪仲好，橫掂佢唔死都冇用噶啦。清！喂，我問你啊，佢嗰個乜嘢乜無歇肌間咩性乜係無定咩啫？向喪心病狂間歇性全身機能失調症。係啊！你唔好心急，聽我講下。所謂無定向咧，就即係話大家明啦。食麵啊！食麵啊！輕佻啦，食麵啦！哎呀，咁嘅？喂，咩嚟㗎？睇下，唔好啊，好過癮㗎，唔好睇啊！乖乖地俾我睇下。睇下㗎咋？嗯。係咪啊？你睇你幾過癮？咁過癮嘅？咁過癮嘅咧？咩嚟㗎？你想睇啊？得唔得啊？